凡人千百種，在座全是我忠心的觀眾。我要這世紀為我起轟動。凡人怎看懂極淚和極痛擠出的笑容？燃燒火正紅，何必跟某撮人便改初衷？無涯的天空是在放縱，如何甘心我平凡被動？如能感應我路上重逢，是地和密碼可接通。無涯的思憶若是太重，由零開始過，從頭感動。如神身厚愛，現實難容，兩手空空，就讓我們相擁。呢個 Holy Man 真係有料到，佢查到香港曾經出現過2個拳手喺擂台上面打拳打到好似嗌人咁，打到成個失晒控。一個綽號就叫雷修 ，Holy Man 就係知佢活躍喺香港嘅50、60年代，就冇其他資料。我一早就知 Leo 同 Iron 係我兄弟，有邊個會咁神通廣大，知道我哋3兄弟有咁點？對付我哋嘅可能係一個人，或者可能係一個組織嘅。而家就係靠你引開對方嘅注意力。急住你嘅人唔止我一個。而家我哋可能跌入咗一個好重大嘅秘密入邊。呢度係香港拳擊協會嘅閱讀室，香港拳壇嘅資料庫喺晒呢度噶啦。嗰邊有每一年嘅展報，慢慢啊。唔該。好彩 Hunter 拳協榮譽主席啫。快啲 action 啦！咁多資料揾到天黑都未揾完。咁多資料點揾啊？又或者唔揾落教主，上網 search。呢啲50、60年前嘅資料有邊個咁有雅興、咁有系統擺晒上網啊？咁容易揾唔使揾 Holy Man 啦，揾啦！雷手個真名咧叫高秋啊！佢當年喺擂台上面發咗癲亂咁打人，所以就俾拳協永久終止拳賽。唔怪之冇人聽過佢個名啦。呢張相咧係40幾年影嘅，咁真係計落而家應該90幾歲噶咯喎，斷估唔會係嗌人嘅爹哋啩？你唔俾佢老當益壯，老來得子嘅咩？咁都啱嘅。有啲用高秋呢個名，再睇下有冇其他資料啦。仲睇啊！最多請你飲齋啡啦。齋啡咁 cheap，係都俾罐燕窩藥呃你。快啲揾啦，齋啡啱你啊！係佢啦！呢個咪就係報紙上面個雷手咯。係佢。終於揾到佢啦！睇嚟應該好耐冇人拜過佢。孝子展昌，咁即係仲有個仔啦。高展昌，呢啲就係我哋喺 Deep Web 上面揾到嘅資料。我哋發現呢個叫雷手嘅拳手咧，同一人一樣，喺擂台上面打拳打到發晒狂。佢當年咧贏咗好多賽事㗎。呢個雷手真名叫高秋，佢個仔叫高展昌，已經死咗啦。不過咁啱得咁巧，佢有3個仔。3個？唔止，仲有呢啲。我喺人民入境事務處度揾到高展昌3個仔出生年份，同你哋3個一樣嘅。高浩然86年，同你一樣。高浩明 double， 你幾時出世？88。最後就係呢個啦，高浩謙90年，一個中就話啫，3個都中。啲報紙話阿爸阿媽當年爭人好多錢，所以走投無路，揀咗呢棟大廈嚟自焚。佢哋梗係去到冇辦法，先揾第二窿。不過行咗一步，就冇得翻轉頭。隔咗咁耐先揾到阿爸阿媽，可惜佢哋已經唔喺度。而家總算知道阿爸阿媽係邊個，自己係邊個。派信，我過澳門 happy 幾日，呢幾日唔使揾我。咩話？好多學生報名，得啦，你搞掂佢啦，唔好囉嗦。羅英琪，乜咁巧啊？出冊都唔揾我哋聚下，聚咩啫？
想點啊？當年英奇哥喺個倉度打斷我兩條頸骨，兩個瞓咗成個月醫院啊！今時今日，係時候還啦佢！喂，Aaron，點啊 Zero？估唔到真係俾你追到阿青青啊咩追到啊青青啊？係佢冧我先嘅。誒，我條女啊！嚇！唉，啊，阿師兄啊，喂，阿南啊，師傅今朝預備過大海嗰陣時咧，俾仇家尋仇啊！好彩佢走得甩，而家我揾地方收埋佢啊！你快啲過嚟啊！係，知道。師傅咧？師傅喺度。啊，師傅，你冇事嘛？冇事，吉親下啫嘛，碎料。嗰班人有冇搞錯㗎？打到你咁傷，你有冇報警啊？報咩警啫？我喺度避下，遲下冇事噶啦。間屋咧係我朋友丟空仔度好耐，可以俾師傅住住先。留喺度做咩啫？梗係上我嗰度住啦。我唔信班友仔啊，惡到踩上我嗰度啊！我都話唔使啦，唔好咁煩啦。冇錢啊，10皮8皮就交啦，俾住我先。清晨上環港澳碼頭發生毆鬥，造成1人死亡。涉案疑兇係一名年約50歲嘅中國籍男子，身材高瘦，着深啡色外套、黑色牛仔褲，之後逃去無蹤。警方現正師傅，警方呼籲市民。你咪打死人啊？係啊。咁啊點啊？佢兩個為我一個啊，唔係佢死我死噶啦。師傅啊，我陪你去自首啊！我踎10幾年啦，咁辛苦出翻嚟，你叫入翻去，你癲㗎？師傅，我幫你請個律師，話俾人知你喺廁所手，應該打得甩嘅。我唔理打唔打得甩啊！我唔要自首，我唔要坐監啊！你聽唔聽得明啊？我坐監，我俾仇家追殺，我而家搞到咁慘都係你害我啊！Aaron 一直都對你咁好，你點可以咁樣話佢㗎？關你咩事啊？你收聲啦！師傅，你唔好勞氣，你坐唔好咁多廢話，你俾我錢我着草，我以後唔翻嚟香港，我唔再煩你哋咁得啦嚇！師傅啊，你坐下先，我而家去撳錢，你翻嚟先再諗辦法。你睇住師傅，我快翻嚟。喂，青青。阿蘭，羅師傅打死咗人，我見到。重案組周圍揾緊佢，你知唔知佢而家喺邊啊？我唔知啊，我而家仲揾緊。你有消息嘅話，即刻通知我。佢離地原來，對佢越不利。知道啦，你放心。拜。你點知我喺度㗎？我打咗俾你之後，就 WhatsApp 咗先咯，佢話我知嘅。對唔住，我唔想呃你。不過師傅又聽我講，唔好去自首。你諗住點做啊？我都唔知點做。佢係我師傅。你當人哋嘅師傅，佢有冇當過你嘅徒弟㗎？你唔好將所有嘢都孭晒上身咯，放低佢，好冇？你講得啱，我欠佢嘅已經還晒。我帶你去。先，阿玲，羅師傅。Zero，發生咩事啊？大師兄話揾到大飛送個羅師傅走，話要即刻去碼頭，但係我要阻止佢哋嘅時候，佢哋就綁咗喺度啦。師傅你真係好彩啊！咁啱今日有大飛出海，先幫你搭到路咋。想正式落英記，冇咁易，頭1年半載，我實翻嚟嘅。風聲會更緊，我即刻召你翻嚟。家屬應該到咗㗎啦。師傅，師傅，師傅，喂，我哋而家西貢白沙灣碼頭，有人受咗重傷，快啲嗌救護車嚟啊！反大嗱，以前、而家都係錯，嗰個係我。阿信，師傅，黃師傅撐住間拳館，知道。嗱，師傅，打拳，打落去，唔好停，唔好放棄，知道師傅。楊師傅，
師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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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師傅啊！師傅，你而家無憂無慮，一身輕，一路好走。我哋一定會將英奇拳館發揚光大。You OK？我冇嘢。我之前成日諗，點解我咁唔好彩？要打人生最緊要嗰場比賽，先嚟失準，仲要搞到師傅坐監添。不過而家我發覺，原來所有嘢都係自己決定。如果我輸咗比賽，我揾我對手嚟撒氣嘅，之後嘅事就冇得。如果師傅喺監獄咪成日打交咯，佢再放我出嚟，使唔使搞到咁樣？係，有陣時就算你行錯咗路，與其諗咁多嘢，搞到自己唔開心，不如放低佢，忘記佢，重新開始啊！國際刑警果然係唔同啲，咁多年嘅消防報告都俾你揾到。要攞第二個部門嘅報告，仲要咁多年前嘅，有排都申請唔到。喺 Uncle Wang 揾到佢啲門生幫手嘅。呢度就話高 uncle 咧，當年就喺政府嘅庫務局做會計師嘅。咁事發嘅91年咧，佢就被委任咗去一個叫做金融危機應變小組嗰度啊。如果冇記錯 ，Hunter 好似係呢個金融危機應變小組嘅主席嚟。我都有留意到呢樣嘢，所以我揾埋 Uncle Wang，佢一陣間會過嚟㗎啦。即係話 Hunter 係識得我哋阿爸。我諗係。呢份報告都講得幾詳細，場火係由阿爸阿媽個單位開始燒起，有易燃液體嘅跡象，而火頭得一個，估計係自焚而死，冇其他傷者，亦都冇任何可疑。不過個背景資料有啲奇怪，呢度話阿爸阿媽出事當日係由澳門翻嚟香港。如果照報紙咁講，話佢哋爭人周身債嘅話，佢哋應該着草去澳門，唔應該翻嚟。佢將你哋三兄弟分別送咗去唔同嘅地方，咁 Double 同阿 Leo 就去英國，Iron 你就去咗廟街嗰度俾咗阿何燕嬌。佢哋係應該覺得自己有危險啊？未必係有危險嘅，可能係自殺之前安排我哋三個俾人養，咁樣做都幾合理啊！真係合理？咁點解佢唔喺澳門自殺咧？佢要翻香港先自殺？咁唔通佢哋係俾大耳窿燒死？通常呢啲消防報告會唔會 pass 俾警方繼續調查？有可疑嘅會 pass 過去，自殺嘅話都好大機會被警方再跟。咁有冇可能攞到警方嗰份報告？應該可以，我再 check 下。Uncle Wang，清清早啦，又問我，佢話攞唔攞到91年堅樂樓火災嘅消防報告，我當時唔為知，但係我攞份報告之後，我打開嚟一睇，係同高展昌有關。我話俾 Uncle Wang 知，阿藍 Leo Double 都係高展昌嘅仔，佢都好 surprise。世界真係細，估唔到你三個係高展昌嘅仔。咁你係金融危機應變小組嘅主席，咁佢又係你 member，咁你應該同佢哋好熟㗎。91年金融危機應變小組係由港督委任，主要就係針對金融危機而設。As we all know, our city has come under strong financial attack, and the public are very worried. We have decided to establish a financial crisis rescue fund. 嗱，成員咧就由政府唔同部門調過嚟，大家都唔認識。合作嘅過程裏邊，我哋大家都喺唔同嘅範疇工作，好少機會接觸得到嘅。咁佢嗰陣時負責啲乜嘢㗎？如果冇記錯，佢應該係同核數嘅工作有關。嗱，每日對住幾百億嘅上落，亦都有機會接觸到啲內幕消息，可能係受唔住引誘，炒股票去到最盡，翻唔到身。當時我知道我小組嘅成員因為咁而自殺，我都好震驚。Hunter，你知唔知我哋阿爸當年有啲咩朋友，或者喺應變小組入邊有啲咩人係同佢熟啲㗎？係咯，我哋都想了解多啲我哋阿爸。
我可以幫你問下嘅。唔該晒，Hunter。唔好客氣，有咩需要嘅隨時揾我。估唔到俾班後生仔查到個高展昌出嚟，佢哋繼續查落去，分分鐘會刮到更多料嘅喎。好彩 Hunter 一早喺英國嗰度傾咗，延遲咗回歸前香港文件嘅公開日期，佢哋唔會揾到任何相關嘅 files 嘅。呢一方面我唔擔心，我覺得奇怪嘅就係、事情行到今日，唔係單靠佢哋自己嘅力量就可以做得到。你認為有人推波助瀾？呢個人究竟想做乜嘢啊？佢想針對我哋騎士會其中一個啊，定係想針對騎士會啊？我唔知道，我暫時諗唔到係邊個。無論邊個都好，同我哋騎士會作對嘅人，一定會有好下場。講得啱。當年嗰個大馬金融大鱷龐氏街諗住追擊我哋嘅金融體系同埋聯繫匯率，我哋驚都未驚過。可惜我入騎士會入得太遲，你哋打大鱷嗰陣，我仲喺大學時教書。不過我都有同啲同學講，Hunter帶領金融危機處理小組打贏呢一場仗，真係可以講得上係香港金融界嘅奇蹟。我仲記得同大家一齊不眠不休去打呢一場仗。都唔係努力就可以贏㗎。如果當年唔係 Hunter 你帶住我哋，龐氏家又點會一夜撤資，保得住香港嘅繁榮？其實喺97回歸之前，第一屆嘅特首係 Hunter 嘅囊中物嚟嘅。Hunter 如果咪要顧全大局，佢都唔會放棄爭特首個位啦。你當年離開政府，肯定係香港嘅損失。唔可以咁講嘅。嗱，當年我哋金融危機應變小組嘅成員，成立咗騎士會，我哋一樣係為香港市民服務。所以在座各位個個精英喺呢度，冇你哋撐住香港，香港一早就冧。我哋騎士會為香港嘅繁榮繼續努力。飲杯！飲杯！飲杯！你轉死性啊！連人哋阿爸阿媽你都扮。德婆同我同兄弟冇分別㗎，佢阿爸阿媽咪即係我阿爸阿媽。聽你咁講，你哋感情係真係幾好嘅。咁你哋查成點啊Hunter佢知道嘅嘢又唔多，消防處份報告又冇乜特別，都冇乜嘢可以繼續查。你哋查到爹哋媽咪係邊個咧，已經好叻㗎啦。唔係樣樣嘢咧都有答案㗎。如果我哋咧有部時光機，你話幾好啊啦？時光機咩樣啊？你又唔係有？真係有喎！喂，去邊啊？咩事啊？你好啊，我哋而家做緊1991年建樂樓火警嘅資料搜集，我哋想去翻當年嘅火警單位影幾張相嘅。唔該晒。關於91年建樂樓大火案嘅資料已經喺晒度，相關嘅片、data、相已經 upload 上 server。Good。呢啲資料嚟做咩啊？新 game 嗰啲 background 嚟㗎？做 VR， 3日之內起貨。你想將火警現場案件重演啊？終於駁翻條 RAM 咯喎！我等得3日時間，好似有啲問。我得一個要求嘅啫 ，get it done，all right？ Yes sir。多個人多對眼，係佢。Ready？OK。
要知道真相。Viva，見到啲咩？哇，好真啊！好似真係喺個火場裏面，一個箱都仲慶合合咁樣。飲支水，休息下先。嚇，德哥啊，我勸你咧都係唔好入去睇啦。我啱啱見到你爹哋媽咪，好慘。我都唔想親眼見到佢哋。冇事啊嘛？冇事啊，有咩事啊？顧掂你自己先啦。頭先驚到啊，揸住我隻手，俾你拖蝕晒。哎呀，我未問你攞翻拖手費，你執到啦。Viva，頭先你話見到啲真相，見到啲咩？等埋呢度一齊講啦。我收集晒消防報告裏邊所有嘅 data， 用 VR 重組咗一次當日嘅火災情況。我發現咗一啲好奇怪嘅嘢。但正常嚟講咧，當火警發生，有人發現起火，就會去撳響個警鐘，去疏散現場嘅住客啦。但係當日係有人先撳響個警鐘，然之後個單位先開始冒煙氣。時間上邊完全調轉咗，會唔會係個煙霧感應器咧？可能有少少煙觸動咗感應器咧。我 check 晒所有嘅報告，當年呢棟大廈係冇一啲先進嘅防火系統嘅，即係話如果要撳響個警鐘係靠人手去敲嘅。同埋我都睇過晒所有證人嘅口供，冇人講過話自己曾經去敲響過個警鐘。你講到咁不可思議，好似有鬼撳着咗個警鐘咁樣啊！唔係有鬼啊，係有人一早知道嗰度將會發生火警，預先去敲響個警鐘。咁樣做係有咩目的咧？我諗佢唔想連累其他人，預先疏散晒啲住客，之後先去放火。咁唔怪得我哋喺 VR 裏面見到嘅就係個警鐘響咗，全部人走晒先見到個單位起火啦。會唔會阿爸同阿媽唔想害到人咧，所以早啲去搞響咗個警鐘？如果係咁嘅話，點解佢哋唔揀啲影響唔到人嘅自殺方法？簡單啲，燒炭就可以。即係話佢哋唔係自殺。公道佢哋係俾人謀殺嘅，仲要俾人佈局到好似自殺咁，呃晒所有人。咁點解個兇手要咁好心，驚燒死其他人咧？呢一點啊真係唔知。不過現場環境非常之狹窄，如果唔預先疏散晒啲居民，應該都會死好多人。我諗呢樣嘢可能係個兇手唔想見到。幾時先可以攞到警方嗰份報告？佢哋 pass 緊過嚟，好快就可以到手。OK， 呢單 case 我哋要由頭查過。份消防報告入邊有好多證人，我哋要嘗試下揾晒佢哋出嚟，睇下可唔可以 support 到我哋呢個講法。話唔定揾到一啲新嘅證據。但係時間過咗咁耐，都唔知揾唔揾得翻佢哋。就算揾得翻，佢哋記唔記得都係一個問題。揾得一個，得一個。成棚人咁湧晒出嚟，不知幾咁混亂啊！仲有啊，我個細女啊，仲爭啲俾人撞跌添啊！咁你有冇經過起火單位？冇啊，我住對上一層嘅，最尾先知道樓下有對夫婦點火自焚，好心佢哋啊，自殺就唔好累街坊啦。隔咗咁耐咯，幾時起火啊？真係唔記得咗咯喎。總之警鐘一響，我見個個走晒出去咯，我跟住走咯。咁你記唔記得走嗰陣時走廊大唔大煙？真係好似冇煙喎，不過穩陣起見咯，人哋走咪跟住走咯。我就係住喺嗰對夫婦嘅轉角位嘅。我嗰陣時啊，瞓到成隻豬咁啊！咁你經過單位嗰陣時，係咪燒得好勁啊？多唔多煙啊？你咁樣聞起咧，又真係好似冇煙嘅。邊個單位火燭我真係唔知啊！我都係之後睇翻新聞先知。唔該晒。住喺阿爸同阿媽對面嘅單位嘅住客伍兆棠。佢話嗰晚咧，一聽到火警鐘，佢第一時間就離開佢單位。不過經過阿媽同阿爸嘅單位嗰陣時，好明顯冇着火。邊個？即係話 Viva 講得啱，警鐘響咗之後，個單位先開始起火，其他住客先至可以及時逃生。呢場火淨係燒死阿爸阿媽兩個人。即係而家剩翻唯一嘅疑點就係咧，究竟係有人幫助佢哋自殺啦，定係有人蓄意謀殺？我哋已經揾過所有嘅證人，而證物亦都一早已經唔喺度，仲可以點查落去？其實我哋未問晒嘅，仲有一個證人叫陳波，但係我哋一直都揾唔到佢。或者我哋再諗個方法去查清楚阿爸同阿媽係點死嘅。我哋唔可以咁易放棄㗎嘛。冇戴眼鏡，
中等身材，咦60幾歲，仔仲未瞓嘅？香港咁細，點解揾個人揾唔難嘅？揾咩人啊？陳波。做咩？你識佢啊？來哥改名之前咪叫陳波咯。Zero 個老豆？但係你咁普通嘅名，一個招牌壓落嚟，可能起碼有10個8個。唔係喎 ，Zero 個媽咪當日幫警察做個偽證，來叔好有可能係我哋揾緊嗰個陳波嚟喎。呢度唔問過佢，如果佢知道，一早會講出嚟。唔係咧，契媽，你幫手啊！你幫我再問多一次，呢件事好緊要㗎。好啊。唉，鳳，唔好意思啊，班師奶啦，雞啄唔斷都收唔到檔，關我咩事啊？冇，阿南嗰度查緊佢老豆老母嘅死因，仲揾緊個證人叫陳波。我記得當年你未改名之前就叫陳波。係個名我老豆幫我改嘅，咁後尾睇上佬話唔老禮啊嘛，咁咪改叫陳來咯。係香港地叫陳波個大把啦，唔係我嚟嘅嗰個嚇。我同阿南都係咁講，不如你諗下91年嗰陣建樂樓大火，你喺咩現場啊？咩建樂樓啊？誒，聽都冇聽過，點會喺現場咧？係咩？你真係唔知啊？唔係咧，嗰個咩人嚟㗎？你咁緊張嘅，揾佢做咩？佢嘅親生父母喺場火度燒死咗，佢哋覺得死因可疑，所以想揾翻當年嘅證人，逐一問下。唉，件事都成20年啦，仲查嚟做咩啊？況且警方都話冇可疑啦。你話唔知咩叫建樂樓，你點知警方有冇可疑啊？你講大話，你一講大話俾人揭穿，你就拗頭卒耳。你就係陳波。唔係我嚟嘅。你做咩呃我啫？我話唔係我。你知道咩唔講得俾我聽啫？你講啦。你唔好問啦。好啊，就算我唔問，我3個契仔都會追問你。你始終都講清楚㗎，我同你講。咁嘅嗰一日咧，我見到個兇手啊。邊個兇手啊？嗰日咧就我老婆就搞咗啲證，就叫我拎上去建樂樓嗰度俾個客嘅。點知一上去冇耐咧，報警鐘就響啦。咁我見到報警鐘啱響啫嘛，又唔見到有煙，見唔到有火，咪諗住喳臨將嗰啲證交咗俾客就算啦。點知好衰唔衰咧？我去睇嗰啲單位嘅時候，一開門有個人盲目你嘅撞暈咗我啦，咁我匿咗喺地下度，應該係暈咗一陣嘅啫。咁我醒嘅時候，哇好大煙啊！嗰陣時我見到起福嗰個單位咧，有個人走出嚟，肯定嗰個係兇手嚟㗎。咁後尾我就想走啦，點知一去到樓下，俾個差佬截住我，要我俾口供喎。咁啊攞住啲假證啊嘛，咁啊梗係話咩都唔知啊，咁啊是但俾人口供咪即刻走咯。點解之前唔講啊？唔講得㗎，嗰個兇手我認得佢啊。你認得邊個啊？就係揾我老婆做假證嗰個啊！即係帶下呢度同另一個細路喺英國嗰個差人啊！嗰個差人？佢有支炮㗎嘛？我點知嗰日見唔見到我㗎？佢見到我，我又講嗰啲嘢出嚟，用乜嘢？喂，唔好制啊！我梗係話咩都唔知啦，係咪先？咁啊，呢度問你，你應該講啦。點會諗到20幾年之後有人問呢件事先至得㗎？況且我驚喺呢度咬住我唔放，咁啊淨係講咗 BNO 件事俾佢知咯，其他啲嘢唔講啦。唉，真係估唔到啊！原來死咗對夫婦就係佢哋嘅父母嚟嘅，嗰個差人啊，先至係佢哋殺父母嘅兇手。照陳來咁講，呢度叫賈漢生嘅差佬都好有可疑。就係呢個差佬去到我哋3兄弟失散咗。如果俾我查到係佢殺咗我哋阿爸阿媽，我一定唔會放過佢。咁佢同你阿爸阿媽係咩關係咧？係嘛？佢殺你阿爸阿媽有咩動機？會唔會係收錢做嘢啊？尹成亨有講過，高展昌嗰時炒股票都有成身債，話唔定個警察係幫人追數。根據陳來同隔離單位嘅住客嘅講法，個差佬喺個單位度走出嚟之前，已經有人去撳響咗個警鐘，會唔會有同黨？咁即係兇手唔止一個啦。佢帶我同 Double 去英國，好可能就係想逼阿爸出嚟還錢。咁推斷，即係話佢哋揾到你哋阿爸阿媽，跟住就叫個警察翻嚟催佢哋還債，跟住喺個過程當中佢哋嘈起上嚟，點知就唔小心殺咗人，然之後就燒屍，想毀屍滅跡，毀滅證據。呢班人渣！佢身為差人，竟然做假證過去英國，好明顯想着草。咁呢個賈漢生仲喺咪英國咧？
咁佢之後都冇再去揾過你哋，所以我覺得佢唔喺英國嘅機會比較大。晶晶，你差館揾到咩料啊？我揾到健樂樓起火單 case， 重案做嘅調查報告已經列為自殺案 ，close 咗 file。點解我爹哋張相喺度嘅？佢你爸爸？係啊，咩事啊？我哋而家懷疑佢殺咗我哋阿爸阿媽。冇可能嘅，我爹哋唔會殺人。佢而家喺邊啊？佢失蹤咗20幾年，我到而家都唔知佢生死。佢失蹤嘅時間咁吻合，更加證明佢同件事有關。佢喺屋企度睇下。喂 ，Leo， 而家只係懷疑啫，冇咁快當真佢爸爸係殺人兇手。但係而家所有證據都證明佢阿爸係關事，唔查佢查邊個？但係我哋係揾證據，證明你阿爸係清白嘅。我唔需要證明啲乜嘢，因為我爹哋絕對唔係兇手。喂，晶晶，俾佢冷靜下啦，你都冷靜啲先。呢件事同啱人有關，咩林應該唔會隱瞞佢啲咩嘅。SB 即係咩部門啊？政治部嘅簡稱，喺97回歸之前，隸屬警務處嘅機密部。無端端會驚動到政治部嘅？諗得好啊！死咗嘅係一對普通夫婦，點解政治部對呢單案仍然有興趣咧？晶晶啊，Leo佢哋都係心急想查清楚件事嘅，你唔好介意。連你都認定我爹哋係殺人兇手啊？而家冇實質證據證明你阿爸係兇手，所以我一定會查清楚當呢件事。你同佢哋睇法一樣。青青，你都係警察嚟㗎，你知道查案唔可以感情用事。我信佢，唔係因為佢係我爹哋，而係因為佢係一個好警察。佢同我講過，就算呢個世界冇超人，都仲有警察喺度維護正義。所以由細到大，我志願就係做一個好警察。我以佢嘅職業為榮，都以佢係一個好警察為榮。你話你爹哋失咗蹤，佢走之前有冇講爹啲乜嘢？你同你媽咪有冇試過揾佢？媽咪臨過身之前，佢以為爹哋出邊有咗第二個女人，所以拋棄我哋一走了之。佢好憎爹哋，唔俾我再姓賈，要我跟佢姓楊。咁你點睇？或者佢有危險，唔想拖累我同媽咪啩？又或者佢一早唔喺度。無論點都好，我都係揾翻佢出嚟，證明俾你哋睇，佢係清白嘅。點啊？星星尋晚冇講過啲咩？佢堅持話佢阿爸嘅好警察，冇可能係兇手。係會證明俾我哋睇。佢點樣可以證明？除非佢不嬲都揾到假漢生，而冇講俾我哋聽。佢都話佢唔知咯，你唔好再逼佢得唔得？大家兄弟有咩慢慢傾啊。其實我都覺得取住晶晶唔會查到啲咩，除咗揾假漢生之外，我哋仲有一條線可以追。咩線？政治部。政治部曾經借過個 case 嘅 file 去睇，嗱我唔理佢咩原因都好啦。佢冇理由就咁借完就還翻俾重案組㗎嘛。佢調查緊嘅過程當中，佢應該會寫份 report 俾佢上級，即係有檔案留低。政治部97年之前已經解散咗㗎咯喎，仲點查？政治部嘅檔案喺97之前已經移送晒去英國國家檔案館，要查就要去英國。如果你哋冇問題嘅話，我即刻訂機票，盡快過去。我冇問題喎。我都冇問題。不過要喺國家檔案館嗰度攞啲嘢出嚟，絕對唔係易事。我哋需要多啲 backup。我哋可以叫埋 Ollie 同 Sitting 過去啊！上次佢都有跟我哋去英國。OK。唔該晒你 Peter。真係。但去之前，我想問清楚你一件事。之前我同 Sitting 去英國嗰陣，見到你入嗰間屋仔，見過個人。照而家嘅關係嚟睇，佢應該唔係你老豆啊。咁你可唔可以講下佢同你嘅關係係？
佢叫做歐陽烈，係我養父。賈漢生當年帶我同德寶過咗英國之後，佢就將我交咗俾佢。咁佢應該識賈漢生㗎，你有冇問過佢？我同佢嘅關係好差，我好細個就走咗出嚟。到我揾翻佢嘅時候，佢已經病到痴痴呆呆，答唔到嘢。喂，橫掂我哋都去英國咯，順便問埋佢咯。可以用嘅方法我已經用過，問唔到。如果你堅持嘅話，隨便。就咁決定。晴晴，因為呢度佢哋，你 check 我爹哋嘅嘢係嘛？媽咪之前發脾氣，大部分嘢已經掉晒㗎啦，剩低嗰啲你應該 check 唔到啲咩？啊，呢度有條鎖匙係佢嘅，你睇下用唔用到啦？我嚟唔係查你爹哋啲嘢，我嚟係想話俾你知，我哋決定咗去英國揾政治部啲文件。你之前帶翻嚟個單案啲料，原來之前政治部借過嚟睇。點解同政治部有關嘅？我哋都唔知，但係政治部個檔案回歸之前，全部已經送翻晒去英國存放，所以我哋想去英國睇下揾唔揾到翻呢啲檔案，同埋我哋一齊去啊！你話你阿爸係清白㗎，跟我去英國諗辦法證明俾佢哋睇。嫲嫲，而家啲科技咧真係犀利到你唔信啊！成個火場咧都可以實景模擬出嚟嘅。我上個禮拜先同 Cupcake Fever 試過啫嘛，唔講咧，我真係以為自己喺個火場裏面差啲俾火燒死添啊！不過咧，你唔使擔心啊，因為嗰啲景咧係假嘅，咁更何況 Cupcake Fever 喺我身邊啊嘛，佢絕對唔會俾我有事嘅。Cupcake Fever 個人咧，平時係衰衰格格嘅，但係一到啲關鍵嘅時候咧，又真係幾 man 嘅。嫲嫲，你覺得佢算唔算上盤啊？嗱，乜個乖孫氹得你咁開心啊？夠鐘食藥啦，嫲嫲。我同阿 Cupcake Fever 咧會去英國幾日㗎，咁我嚟唔到探你啦。你而家咧就乖乖地食咗啲藥先，之後我就買啲好嘢食俾你食，好冇？思婷咧，頂我唔順唔撈啊！佢早幾日好似話請病假探佢嫲嫲，佢冇同你講過咩？冇喎，一隻字都冇講過。不過思婷呢排都古靈精怪，做乜嘢都寫晒本簿仔度。仲日揭夜揭添，咧本簿仔仲喺嗰度啊！Uncle， 我係青青啊，賈漢生個女，你仲記唔記得邊個係賈漢生啊？誒，呢個啊？你以前嚟親香港咧，都係住喺我屋企㗎，好中意抱我，成日都認我做契女嘅咧。喂，Uncle，賈漢生啊，曾經帶咗一個幾個月大嘅小朋友俾你照顧，跟住就消失咗個。嗰個男仔咪就係佢咯，你記唔記得啊 ？Uncle， 唔緊要啊，慢慢諗下。你係咪頸渴啊？呢個，不如斟杯水俾佢啊。你係咪肚餓啊？我攞嘢俾你食啊！你講咩話？
救我！係。原來你一直喺度扮傻。你知唔知你而家係禁錮啊？我隨時都可以報警啦。既然你係清醒嘅，即係咩都記得啦。講，記得啲咩？講。喂，唔好走！文強，我應承你，我會救你出去。但係你話我知，我爹哋係咪嚟過？交低咗呢個。佢抌低我，跟住去咗邊度？喂，去咗邊度？喂，唔使急，慢慢講。好似惹咗啲麻煩，同股票金融有關。我唔想惹上身，我冇問。咁我爹哋嚟嘅時候講過啲咩？佢話買咗份禮物帶你過嚟送俾你。話有份禮物要親手交俾我。我淨係知道咁多，我求你放咗我，我求你放咗。你點會知咁少？你唔講啦嘛？佢要講晒啦，你唔好逼佢啦。不祈求，不知緣由，隨着我直覺走，傷心浮游多少年頭，全為跟你邂逅。從前現